景天競技日，我最中意嘅係啦啦隊口號比賽，因為我中意打前院同埋跳舞嗰啲，全部都係我嘅喜好嚟㗎。今日競技日好開心，有好多唔同嘅比賽。我第一次參加運動會，好開心啊！我今日最開心係跳大繩，因為跳得嗰時候我會好有成功感，而且我啲同學都會為我歡呼。我最中意嘅部分係跳繩，因為呢係好多人一齊玩。今日我最中意嘅活動呢，就係跳大繩。雖然有好多同學都跌低咗，但係佢哋仍然都鼓起勇氣咁樣起返身。我覺得佢哋好有運動精神啊！我今日參加咗 A 級方程式，仲有跳遠，仲有跳大繩，我全部都好中意。我最中意嘅活動係 A 級方程式，因為我今日都跑得好快。我中意 A 級方程式，因為可以挑戰自己，同埋我覺得好好玩啊！我中意籃球比賽，好緊張，好刺激。我好開心攞到定位籃球比賽冠軍，希望下次可以繼續努力。我好開心。我中意跳遠，因為可以挑戰自己上年嘅成績。今日真係好好玩啊！今日好開心，因為我識咗好多高年級嘅新朋友。我啱啱攞到運球比賽嘅季軍，我好開心啊！耶！ We're here at the basketball court, watching the boys and girls have a fantastic competition. We've seen some good scores, some good basketball, and some good teamwork. So far today, great sports day. I enjoy the sports day today. It's so fun! Yay!